大家好，我係 Willie 好聲影評，今日講下咧《魔海奇緣》真人版2026啊，即係無限啊！佢把聲撳親都第6日，冇辦法，請大家忍耐下。咁其實咧，Asmongold 咧師兄就話其實鬼佬嗰邊就唔係咁睇好佢，咁其實真係票房嘅疲弱嘅。咁佢哋覺得咧，即係呢套電影本身動畫版係2016年，即係你未夠10年就真人化，咁就其實冇乜吸引力。咁同埋咧，佢一向覺得咧，即係真人版電影好似係俾啲老鬼睇咁樣啦。最後就係咧，電影裏邊咧將 The Rock， 即係 The Rock 就飾演嗰個半人半神嘅貓兒啊嘛，咁就將佢個拉鏈頭咧就查走，咁就怪怪的嘅嚇，成個過程。咁我自己本身就唔諗住睇嘅，咁點知我老死咧就冇呢個動畫包袱，佢冇睇過動畫。咁啊同埋老婆一齊入去睇，佢話 OK 喎，我覺得奇怪啦，即係坊間鬧到 PK， 咁但係我 friend 又話 OK， 咁所以我最後都俾個動畫一個機會。點解咧？起碼睇落都正正常常啦，係咪啊？即係一個傳統嘅家庭組織啊，又見唔到佢有好明顯嘅即係嘻嘻啊、DEI 等等。咁即係如果咁都唔入場支持下迪士尼咧，佢就唔知自己要拍乜㗎啦。咁所以就姑且就入去啦嚇。咁導演咧就係 Thomas Kail。咁佢之前著名嘅作品咧係 Hamilton， 應該係將百老匯嘅神劇啦《漢密爾頓》咧真人化啦。今次女主角 Moana 咧就由新人嘅 Catherine Lagaya 飾演嘅。咁啊半人半神貓兒頭先講咗啦，係 The Rock 啦。咁今次仲係真人演繹就大假髮嚇，咁其他角色咧其實都係唱功了得嘅。咁 IMDB 評分咧就5.7，都好誠實。Rotten Tomatoes 咧影評人咧壓到係32%，解釋咗俾你聽點解啦。你講傳統家庭價值嗰啲咧壓低佢嚇，咁當然啊，佢都係有佢固有嘅即係迪尼一個嘅帽啊。所以其實呢個都係一個扣分地方，但係我覺得唔應該係扣到32咯。咁但係觀眾滿意程度去到89嘅。咁我自己平衡翻嘅時候呢，其實可以去到5.5至6嘅嚇。咁啊，可能我貼近咧 IMDB 點解？咁一向先讚後彈，讚係咩呢？即係一個正常溫馨嘅家庭觀啊嚇，男女關係等等呢，我覺得其實係 OK 嘅方面。好難得咧！今時今日喺迪尼裏邊仲係睇到呢啲嘢啊！好難㗎啦 ，DEI 之下係咪先？嗱，起碼咧佢講到係即係傳統一男一女嗰個嘅家庭價值啦咁爸爸係好錫阿女，但係就可能過於保護，但係阿女咧就充滿咗係冒險啊，想出外闖嗰個嘅心態嘅。咁所以佢兩者咧嗰種嘅張力咧係好清楚。咁當真係要離開屋企嘅時候呢，嗰種家人對阿女嗰種唔捨得都拍到出嚟嘅。所以裏面我見到係玩大愛嗰啲嘅時候呢，咁其實我覺得呢方面係睇得舒服。另一方面呢，佢跟翻即係動畫原創嘅神曲呢，我自己真係中意 How Far I Will Go 咁係好唔錯嘅。其實無論嗰個旋律同埋歌詞呢，都係一流嘅，即係可以係 keep 到呢一貫迪尼嗰個音樂水準你憑個音樂咧，你會感受到個海洋嘅浩瀚啊、澎湃啊你想探索嗰種嘅熱情啊，咁一切咧都可以透過畫面説故事同埋歌曲説故事嘅，咁呢啲都係迪尼不嬲嘅強項。第三樣我覺得值得讚，雖然有人彈就係咧，可能嗰啲嘅色調啊太色咗斑顏，可能個對比度咧推到太高，以至到嗰啲嘅 CG 可能有啲假都唔出奇嘅。但我自己覺得又咧，你一家大細入去睇啦，你嘅畫面係色彩斑斕嘅時候先吸引嘅。所以我自己覺得咧，視覺上嗰個嘅衝擊啊，或者娛樂性咧，其實都係合格之上。仲有頭先都講咗啦，傳統家庭價值啦，尤其是父女嗰個張力係唔錯嘅。爸爸係族長啦，咁依家女主角莫安娜咧，咁族長個女，咁其實咪即係公主嚇，咁即係換湯不換藥。即係父母擔心阿女，尤其是爸爸擔心阿女向外闖呢啲咧，其實都拍到嘅。即係父母對仔女嘅舐犢情深啊，有時即係下一代就係要突破或者係挑戰翻上一代先至係有進步啊。咁佢呢啲都拍到嘅。同埋我自己角度呢，因為動畫我只係睇過一次，咁其實我係覺得不外如是嘅動畫。點解呢？因為始終我自己覺得個設定呢，其實就同阿史迪仔其實冇乜分別嘅。係咪先？佢哋係講夏威夷嚇，
咁啊拉勞嗰啲都係嗰啲有色人種咁樣啦，又係跳嗰啲夏威夷舞也好，乜都好啦。咁所以其實喺我角度呢，就因為太似史迪仔嗰邊嘅設定嘅時候呢，以前都冇限啊，第一我真係覺得冇乜吸引力嘅喺我角度啊。不過佢裏邊呢，我覺得值得讚就係呢，佢今次應該加多咗一啲動作場景嘅啊。譬如我印象應該係海盜圍攻嗰度，好似動畫係冇嘅，但係今次都幾豐富下，即係好似睇人哋嗰啲嘅係 4D 過山車嗰種感覺呢，我覺得都唔錯喎。又或者係臨尾動畫有嘅，即係嗰個熔岩怪魔咁計呢。但係因為你而家真人化嘅時候呢，嗰種嘅逼力都 OK 唔錯嘅，大螢幕嗰度睇呢都有感覺。好啦，然後咧去到一個嘅彈位啦，咁少少彈多趣。第一個彈係咩呢？就係啲即係萬年不變嘅迪士尼套路個 pattern 啊！呢個係扣分嘅地方，尤其是你個故事一路落去嘅時候呢，嗰個突然間會唱歌啦，咁佢唱歌就交代個劇情啦。咁啲歌係好聽嘅，但係你 feel 都係個 pattern 係咁噶啦。咁譬如係出海之前，你起碼有2-3首歌，咁其實交代晒一切都好嘅。咁但係就係咁咯，講下夜唱歌，講下夜唱歌，講下夜唱歌，咁就 feel 到嗰個嘅節奏呢，就係好穩定。咁有時可能你俾細路仔睇 OK，咁我覺得大人呢嚟講就個變化就唔係好夠嘅。呢個標準公式咧，唱下歌跳下舞講下故事呢，我自己覺得係有啲厭㗎啦。以至到係扣分嗰度都唔出奇。我自己幾時攣低咗呢？就未去唱歌嘅，咁佢有啲文戲呢，尤其是喺海中心啦，見翻外婆啦，外婆安慰佢呢。之前嗰段我瞓咗啦，已經頂唔順啦，因為個 pattern 來去都係咁樣樣，即係我當係蹦嚓嚓蹦嚓嚓，但係咁蹦嚓嚓嘅時候呢，太穩定呢，咁我就瞓咗。咁當然我真係瞓咗嗰度啦，咁所以我就點解我分數會變到5.5？因為最主要就係嗰個嘅模式呢。太似曾相識啦！個角色設定咧又太似曾相識啦。個穆哈娜即係同阿 Lilo 都係大鼻嘅。好啦，第二點就係一定要好大彈。即係我話雖然係冇好明顯嘅 DI，但係個選角可能都因為 DI 影響㗎。即係我準唔信你揾唔到一個又靚啦、唱功又好嘅女星咯。橫掂都起用新人啫嘛。你偏係為一個成龍個鼻咁鬼大嘅，咁飾演佢阿媽嘅佢阿媽個鼻都好過佢啊。即係個鼻頭好緊要，好知你個鼻肉咧厚嘅時候話好生樣噶嘛，但係即係好生樣咧就係一見佢就係個成龍個鼻喎，大佬誇得滯啊！佢個唱功好聽，佢把聲好聽嘅，但係個樣係成龍啊嘛，咁我覺得何必咧？係啊，我覺得選角係一個敗筆嚟嘅。當然你可以話跟足動畫都咁大鼻嘅阿 Lilo 都係好大鼻嘅啦 Lilo。咁所以話，真係你真係要咁樣致敬翻，係即係我覺得唔可以再靚啲咩？你真人版喎再提何必呢？如果你真係咁致敬翻真人版嘅時候呢，咁貓兒嗰個嘅半人半神應該大肚腩㗎啦，就唔係依家阿 The Rock 咁 fit 㗎啦。所以我覺得個大鼻真係唔掂咧，有時你輸埋嘅時候唱歌呢 high 呢，強調有情感呢，哇個鼻！Oh my god， 唔係好得啊！真係呢個都係大扣分。即係我唔明咯，點解你唔揾靚女呢？你其實你 show 到埋一大幕再睇呢，就唔知成龍個鼻嘅啦。你將成龍個鼻乘以10，咁嘅時候個問題咪成咗10咯。你一個彈嘅頭先都同我預期有關係啊，嗰個嘅模式啊，即係你角色係有成長嘅能力，有成長個方面，但係都係預期之內咯。我舉一個好簡單嘅例。譬如可能半人半神咁樣，可能不嬲係好自我嘅，咁但係佢最後呢，佢可以學習社技啊，幫人啊，又或者呢，佢自我嘅時候呢，佢就唔會真心嘅講多謝，都唔會真心道歉，咁佢最後識得道歉啦，同埋講多謝啦，係咪好適合細路仔睇啊？係啱細路仔睇嘅。咁但係個問題係，佢點解有個動力去改變先得㗎？佢點解會講多謝？佢點解會講對唔住？呢度唔係好夠啊，動力唔夠清楚。總之就講啦。咁佢又講咗，有好結果㗎啦，咁咪俾細路仔睇咯。咁我覺得就太單調啦，或者太移動向啦，或者個成長太流於表面，即係我唔可以話角色冇成長咯。
但係太表面嘅時候其實就唔好睇嘅喎。咁女主角都係㗎，由冇預備點樣出海到有預備去出海，咁其實都 OK 啦。咁但係咪係話好 impressive 咧？咁就唔係咯。咁所以就好可惜。另一樣彈係咩咧？頭先我講咗啲歌啊。其實都係預計佢個推出嘅時間個節奏都係咁樣樣，太穩定之外呢，佢啲嘅歌舞 musical 呢，其實就似我係睇緊呢迪士尼酒店啲宣傳片，又或者我似係睇緊呢迪士尼樂園裏面嘅巡遊，咁我又唔係好感受到係嗰個電影嘅感覺咯，好明顯嘅，即係成班都知道係做戲嘅，即係咁嘅感覺咧，成班都做戲咯，即係俾唔到戲我咯，咁就麻麻地。嗱，歌同埋歌詞呢，音樂都係 OK 嘅。但係個畫面呈現嘅效果呢，我又覺得麻麻地，又唔係唔大場面啦，成棚人係咪啊？然後有晒啲茅屋各方面咧都學足㗎啦，好似話仲有啲係實地取景有乜有物㗎啦。咁但係就有呢種嘅違和感咧，嗰班人係似即係純粹係接 jobs contracts 嗰種呢。啊，咁就麻麻地啊，真係，尤其是你聽翻啲樂園員工咧，其實係咪真係咁開心嘅？唔係啦，因為佢個 job 就係要笑。咁佢一入翻休息室嘅時候，攰到 PK 個樣。即係有時我哋大家都明咯，你都係做份工啫，咁依家就係做份工俾你跳俾你睇咯。咁呢度俾唔到戲咁啊真係爭啲嘅。咁另一邊廂咧 Asmongold 嗰邊都講啦，即係呢套即係啱啱10年呢度真人化啦。其實冇呢個需要嘅，我自己都完全同意啊！因為以前呢，點樣真人化電影呢？可能第一套係《灰姑娘》，第二套呢係《Beauty and the Beast》。咁佢哋差唔多以前嘅動畫係套套經典嚟㗎嘛，嗰個主題曲又好聽喎，係咪？咁你想再重溫嗰個主題曲，再重溫嗰啲嘅經典畫面《Beauty and the Beast》喺個大堂裏面跳舞嘅翩翩起舞幾鬼好睇！即係雖然知道係動畫都真係好靚。又配合啲歌 perfect， 咁但係個問題係你依家個動畫都唔係經典，我睇嘅時候我覺得不外如是啦。第一次睇已經唔好再翻睇啦，呢10年。由你拍個真人版電影，我咪冇動力入去睇咯。即係如果唔係我老死話俾我聽覺得 OK，而對比啲老外嗰個影評係揸決嘅時候，我覺得好特別，所以入去睇。咁我都唔會入去睇。咁我喺睇嗰個時候呢，其實呢，我就貼近翻鬼佬嗰邊影評嘅。因為我真係覺得都係嗰啲嘢啫，但係啲金曲係好嘅，咁但係讚嗰啲真係讚嘅，咁但係佢過早真人化嘅時候，同埋你嗰個情懷其實都未 build up，其實本身嗰套唔係經典啊嘛個動畫，咁所以佢係嘥氣嘅。其實佢想借助呢套戲，可能係斬二兩也好，或者可能平衡翻一啲嘅DEI 嘅負評啦。知道俾人時都鬧 DEI 啦，知道咧你都鬧迪士尼嘅時都用佢哋嘅動畫角色咧。係最係啲洗腦工程嘅，大家都知㗎啦，睇穿晒佢之前唔認㗎嘛。咁有時咧，人哋都偷錄咧，佢哋喺開會嘅 CEO 講乜嘢，你冇得抵賴啦。所以其實佢依家嘅形象咧，對比翻以前我細個嘅時候嘅形象咧，差天共地㗎啦。同埋有時我都覺得有啲係 Monopoly 啦，佢已經買埋即係 Marvel Studios 又買咗 Star Wars 其實你變咗一統天下咧，其實唔係件好事嚟嘅，我係冇咗個多樣性咯。又買埋 Aliens Predators， 即係逐個 IP 睇住佢，俾佢玩爛，幾凄涼呢？所以佢點都係有啲嘢呢，想洗底也好，或者儲翻啲人氣。我覺得佢依家咁樣夾硬開一套真人版呢，有少少係想儲翻啲正面嘅人氣嘅。咁但係就我覺得就普通嘅效果。咁最後頭先彈嘅時候我都講咗個貓兒呢，半人半神啦。我唔知點解佢鏈頭要拆走佢。咁但係抵死就係呢。冇哈娜個爸爸族長啊嘛，咁鏈頭又可以展示，我唔明點解有時個鏈頭唔展示得咯。有啲人好奇怪，好敏感嘅呢，即係你當好似係張飛豬肉佬咁樣呢，佢都覺得唔好撩到個鏈頭咁樣似。呢啲係咩？男人嚟嘅大佬依家唔係叫係女人露鏈頭啊嘛，大胸肌都唔得。即係大胸肌上面冇鏈頭呢，其實係好搞笑咯，我覺得真係好搞笑。所以整體而言呢，我自己覺得係因為金曲啫，金曲嗰度我覺得值回票價嘅。咁佢嗰啲 CG 呢，其實係靚，有時要試個效果咧，有啲似分紅海啦。其實雖然個對比度推得嘅誇少少，某啲位可能真係太識咗巴打得滯呢，有啲假。
咁但係其實即係你話一家大細啊，尤其俾細路仔睇呢，我覺得係 OK 嘅，係啦。只不過我一個老鬼再睇嘅時候呢，就唔係太有感覺咁解啫。咁但係話會有啲位都觸動唔到，我都觸動到嘅。咁其實有時如果有小朋友呢，即係如果爸爸最後見翻阿女嗰啲呢，佢拍到嘅。係，只不過頭先我講嗰個一連串嘅少少彈多趣嗰啲問題，有實質咁存在呢，所以我只係俾到佢6啫，或者再嚴啲就5.5至6之間咯。如果你喜歡以上分享，請 like、share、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